威哥會館嘅觀眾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呢個嘉賓咧又係哇西非利啊！佢就好多身份嘅，一時咧就係好中意卡樂 B 波浪創新意嘅天殘啦，卡樂 B 波浪創新意，亦都係咧好似林子祥嘅鳳三啦，我樣好似林子祥嘅。林子祥亦都係咧大澳嘅周飛鴻師傅。咁講邊個咧？咁就係咧我哋好中意嘅就係阿華哥袁華先生。多謝華哥，你好，你好，你好，華哥你好，偉哥你好。咁其實係啦，好多謝阿華哥啦，因為其實今次都要多謝家樂嘅，咁真係要多謝佢，因為其實佢都幫咗好多手，呢度好多嗰啲劇照啊、海報啊都係佢借出嚟啦。而家都係咪兩邊走咧？即係有時翻下嚟，有時就係兩邊走，兩邊走。有時啊翻嚟開工啊，有時翻嚟做啲嘢咯，補下水啊嗰啲啊，交水啊。都要爭取時間，因為咧都係預告咗你嚟我哋威哥會館咧，都好多 fans 咧，就好多問題問。多謝我啲 fans，多謝我啲 fans。咁咧就即係係啦，篩選下係啦，即係都係答唔晒嘅，真係好多。咁我哋睇下邊啲問下先，係啦。咁就問下你，即係童年先啦。即係其實你細個即係入七小福嘅經過，其實係點樣咧？嗰陣時係即係其實係咪細個都幾曳啊？都幾百曳都唔會，曳都唔會入呢間學校嘅咧。通常個個都曳嘅，我成班師兄弟都係曳，曳先至要揾個師傅去管啦。啊，我哋呢班馬騮，梗係揾個如來佛祖。如來佛祖你知邊啊？我師傅啦，收服呢班徒弟。咁啊，嗰陣時細個屋企啲環境，嗰個年代都點講啊？唔係個個環境咁好嘅嗰個年代啊，嗰個即係有啲咩工廠啊，咩穿啲咩塑膠花啲嘢。我哋嗰陣時細個啊，曳啊，翻學分分鐘逃學。咁啊，父母知道啦，打都係逃學。唉，管你唔掂啊，稱你去掉你去嗰間學校學啲手藝啦。咁其實就係去學功夫，就係去做京劇。咁我有啲住街坊鄰里嗰啲都去咗嗰啲，我而家個師傅嗰個學校介紹我去咯，咁啊入咗去啦。一入去就一簽會有10年，即係跟師傅學嘢學10年，就咁日朝9唔係朝9晚5添啊，係朝7晚8啦。咁啊，即係練功啊、食飯啊、唱曲啊，有啲啊咁，咪一日時間啦咁啊。咁你生活就咁啊，一個禮拜有啲啊翻屋企啊一次啦，跟住第二日翻嚟開即係練功啦，星期日咁啊，都係又算係有個假期啦。有啲師兄弟都有時都會即係走啊，即係頂唔順，跟住出走，跟住有時洪金寶大哥你都會又揾到佢喺邊，跟住就攞飯俾佢食啊嗰啲，係咪嗰陣時都？你同佢係咪感情好好嗰陣時都係？係幾好嘅，我同佢。佢走咗啦，冇人知噶嘛，我知。咁啊，到時候執啲紙巾啊啲凍咧就攞張氈被啊咁俾佢啦，咁啊食飯啊留翻啲飯餸咧就送去俾佢。咁後期咧唔知邊一個師兄弟咧同師傅講，元華好似知道洪金寶喺邊，咁師傅問我：喂，你知洪金寶去咗邊啊？佢走咗喎，你知佢喺邊嘅喎？你都唔同我講啊？我唔知喎。真係唔知，啪一條藤，啪，知唔知啊？唔知，啪又打一藤，趴喺度，啪，打咗成20藤，都冇講。幾日咯喎，揾佢唔到，佢阿媽嚟。佢阿媽嚟嗌我，佢講啊，聲淚俱下，我心軟，心軟就碎心血，講咗出嚟就，師傅話好啊，我師傅都唔講。佢洪金寶阿媽講，你又講，打哇！嗰次唔係趴喺度打，噼里啪啦，即係亂咁打。後尾冇計啦，咁咪認輸啦，壓佢唔到。咁其實仲有咩？因為咧，我知你哋其實有冇話你練咗幾耐開始就真係去嗰啲荔園啊，去啲巡遊拍電影啊嗰啲係幾時開要做？你練咗幾多年？其實入去冇幾耐就係要做呢啲嘅。一路咁樣，一路學一路做，一路學一路做。驚喜啊、巡迴啊嗰啲啊都有做。咁一路做，咁咪又去台灣啦。台灣又有一輪去過做啲戲咯。跟住就再翻嚟香港，跟住又係冇啦。台灣翻嚟就話好似冇幾耐就要去美國。
我師傅帶班人去，咁我哋唔想去，想拍戲，一於想拍戲過嗰度，有幾個都想拍，有幾個冇過去，咁咪入咗電影圈咯。咁其實嗰陣時，因為我聽我爸爸講咧，佢細個都見過你哋，即係喺元朗嗰啲巡遊啊，都有做過係咪？我睇到啊，有段片段有影到啊，係啊，嗰啲係咪多唔多？其實嗰啲巡遊嗰啲多嘅，好似每年都有嘅，即係每次都唔同啲衫啊，唔同啲人去做咯。咁除咗阿洪金寶大哥，其實即係好似我哋好懷念即係阿袁輝大哥嗰啲咧。你哋細個，佢個細個唔係都好靜，都係同佢之後都係唔好中意講嘢啊。比較內斂內斂，即係好似即係樣樣都覺得自己去比唔上人哋㗎嘛，咁樣。咁後期佢努力咯，不斷去學咯，有人教，咁啊變咗。唔努力就冇今日啦。佢自己知道要努力咯。有個 fans 都記得啩，即係阿萬元文嗰啲，頭先你都有提過，你係咪都你記唔記得佢細個係咪都又係都點樣嘅？我師傅最錫個徒弟就係佢咯。佢乜都做得，乜都做得。你俾咩角色佢都做到。花面啊、小花面啊、小生啊、花旦啊、反串啊，即係。男扮女啊，佢都做到，算係我師傅嘅得意徒弟啦。咁啊大個出嚟揾食啦，咁啊咦，即係唔同細個嗰陣時嘅運氣咯。你洪金寶啊、成龍啊、元彪啊、我啊，其他都好好咁。有些少呢啲問題。佢移咗民定咩咧？其實有冇話你知？到依家都未揾到佢，揾唔到佢，都唔知去邊。咁其實你哋係啦，七小福啦，即係之後就慢慢即係進入電影圈啦。即係其實係咪即係阿洪金寶大哥第一個出？唔係吳明定係吳明才嗰啲？阿吳明才先。吳明才係。吳明才就係未畢業嘅。就出咗去啦。咁我哋師傅稱之為咧，未滿師啊，未滿師嘅，即係好似叫咩啊？即係唔算係徒弟啦，即係逃兵。逃兵哦，呢啲叫逃兵。逃兵。咁啊，洪金寶係畢咗業出去嘅。出咗去即係未畢業，我哋都已經係喺個電影圈入邊。細細個嗰陣時拍嗰啲粵語片咧，你唔知唔知咩？兩湖18標啊，江湖七霸天啊，大小黃天霸啊，岳飛出世啊，公主與七小俠啊，即係嗰班七小福已經出嚟拍戲啦。咁啊，大咗畢業出嚟咧，咁啊跟啲前輩出去咯。咁啊，洪金寶第一個出去拍戲，佢又揾到錢啦，翻嚟請我哋食麵啊！咁啦，我話後期我哋畢業出去咧，都係跟埋洪金寶去拍戲咯。不過你哋嗰陣時係咪都同阿粉菊花師傅同阿唐迪師傅嗰幾班即係好熟㗎嘛？你哋嗰啲係啊，嗰班人好熟，即係可以講我哋呢一行啊，京劇呢一行，粉菊花、唐迪啊，仲有2間學校，加埋我哋，即係4、5間學校。即係好似阿正英哥啊嗰啲就正英就粉菊花啦。仲有邊個先？阿 D 哥嗰啲係粉菊花。粉菊花。唐迪就係程小東啦。火星啦。中法就係馬師傅嘅。馬師傅嘅有幾個馬師傅。你哋細個係咪都已經識嘅咧？你識㗎。所以就即係有時約埋一齊玩啊咁啊。即係鬥下翻關鬥啊啲，因為我聽阿 D 哥講，即係有時都幾驚去睇阿蒙，即係萬元文做，因為話驚到翻到去咧就話粉菊花打佢哋係啊！你睇人哋點，我哋一樣，我哋師傅帶我哋睇嗰啲大陸嗰啲戲咧一樣，你睇人哋你哋打添啊，甚至做唔到打，學下人哋，叫我哋學下人哋。做唔到打，即係都好大壓力啫。有時睇佢哋咧，逼出嚟嘅，即係唔逼咧，我哋可能唔會有今日咯。而家諗翻真係要多謝我哋師傅。嗰陣時就好憎師傅，成日打我哋，成日都要打。連個行個砰一錘打你，師傅總會打我。睇你唔順眼啊！睇你唔順眼，又打你一錘。
咁你哋嗰陣時啲筋斗係咪就係細個，即係筋斗王啦？因為你有個花朵，真係係咪當佢年細個？哋稱下，我冇話咁多。係咪真係細個？即係點解係啦？咁去練啊？點即係樣真係？每個人都唔同咯，有少少即係嗰種叫咩天生啦，定係天分啊嗰類啦。我有一個師兄袁太，佢咧就秘密練功。我哋翻都係通常兩隻手噶嘛，佢係單手。咁啊單手做咗一個動作，跟住凌空就翻個筋斗。咁問我得唔得？我話試下咯。嘣！我得喎，我冇學過，我睇佢做嘅啫，做完就跟佢做嘅喎。佢傻咗，你唔使練嘅。跟住我再做一次，嘣嘣嘣嘣多佢幾個，然之後一個後空翻。嘿，你唔係人嚟嘅，即係咁咯。即係有嗰個天分真係犀利。金寶大哥都即係慢慢，其實就係佢帶你哋出嚟去做龍虎武師啊嗰啲題。係啊，乜都做啊，乜替身啊、演員啊嗰啲跟住做咯。就靠我哋前輩啦。即係我哋師傅嗰啲以前喺大陸落嚟嘅，就入咗電影圈。咁啊，咩韓英傑啊嗰啲啊，李少鵬啊咩，即係同我哋師傅有關嘅。咁即係我哋學京戲噶嘛，佢哋以前係學京戲，咁揾我哋呢班人去入電影圈拍戲咯。咁第一個就揾咗洪金寶去咯，跟住洪金寶拍嗰陣時咧，到我哋畢業嗰陣時咧，佢又冧埋我哋出去咯，冧埋我哋拍咯。咁一路跟住佢拍。阿袁小田前輩佢哋即係你哋仲熟都咁啊袁師傅咯，係啊袁師傅咯，袁和平啊，即係白爺啦，袁長仁啊佢細佬啦，白爺細佬啦，即係嗰啲都係行家嚟嘅，我師傅啲行家嚟嘅咁咯。因為見到有啲相咧，佢哋細個咪有冇去過你哋嗰邊學過嘅？係啊，白爺佢哋係啦。白爺細佬啊，即係袁長仁啊，仁都有我都見過喺我哋學校，佢哋嚟咧。係練功嘅啫，練一段時間就走。佢哋唔喺呢度過夜，咁樣啊。即係大家撈埋一齊練嘢。所以真係你哋成班都真係識於微時，真係其實細個真係一直已經玩，由細玩到大。而家好似阿洪金寶大哥嗰陣時都係仲係龍虎武師嘛，佢都未諗我後期。我哋個都係由龍虎武師做起嘅，做到去有啲做指導啊，跟住落嚟就做有啲甚至做導演，咁樣一路咁上。即係我諗係咪阿胡金銓導演嗰啲？胡金銓嗰啲多數都揾洪金寶，大家好似好熟咁樣咯。佢係中意我哋啲做京戲嗰啲人，咁啊好似比較 close，即係接觸得係比較密啲嘅。佢係中意睇京戲。所以佢係咯，佢啲電影都係有啲即係京戲嘅，有啲咁嘅音樂嘅。係，即係佢都好熟嗰樣嘢。咁同埋即係即係我諗你哋嗰陣時接嗰啲戲係咪邵氏嗰啲為主啊？定點樣？你哋細個初出嚟嗰陣時，邵氏同埋啲獨立公司啦，定係嗰啲都有嘅。乜都有。最早咩電懋啊，永華啊，國泰啊，最後嘉禾，係咯。嗰時仲有一間叫亞洲啊電影嘅，都係嗰個富山道嘅。咁邵氏就應該係清水灣。咁仲有係出邊啲獨立公司。咁獨立公司通常都係揾外景，都係郊外啊、鄉村啊。嗰時拍嗰啲民初啊、拳腳片，多數都係而家西貢嗰咩白頭山啊、西貢白頭山14鄉啊嗰啲地方，即係。喺啲啲村屋入邊拍戲咯。咁嗰陣時有冇話即係跟定咩班底？其實好少嘅就真係，咪邊個都。嗰陣時就好少，後期就有啦。後期啫。有啊，即係洪金寶就帶一班，成龍帶一班咁樣咯。咁有好多成家班啊、洪家班啊咁啊，即係慢慢形成啦。慢慢形成嘅，慢慢係形成嘅。即係初就其實真係阿洪金寶大哥為主，即係佢帶你哋咁樣，跟住就先慢慢先至阿成龍大哥自己出咗去又整一班咁樣。係啦。咁跟住就阿三毛大哥同阿成龍就即係總之就你得閒就揾你，都冇乜分，你兩邊你都做嘅嘛，其實就可以兩邊做。可以兩邊做，佢有佢一班人。我就好少，除非兩個企埋一齊合作咧，咁啊大家撈亂咯。佢又有佢個班人。
洪金寶又有洪金寶班人咁。係，你記唔記得其實即係話初初出嚟做龍虎武師嗰陣時嗰個心態係點啊？即係嗰個心態，定係會唔會話即係你嗰陣即係你啱啱學完師啦，咁跟住出嚟即係拍電影會唔會都係好新鮮、好唔同咧？嗰陣時最主要係揾錢，揾錢嗰陣時真係揾錢，最主要係揾錢啫，即係好揾啲嚇。咁啊，經歷咗咁多年咧，即係諗下，喂，做龍虎武師唔係打打殺殺啦、打啊跌啊、飛啊跳啊，喂，你年紀大到做唔到噶咯喎，係咪啊？年紀再大啲就唔得噶咯喎，咁諗下點咧嚇？即係想即係心入邊想係咪做演員比較實際啲、長啲，即係做得長啲。咁你嗰啲年紀大，你喐唔到噶啦嘛！你叫你打啊，叫你翻，你翻唔到。而家叫我翻，我翻唔到㗎。都有個底喺度喎。底始終都用晒嘅，唔會永遠都有嘅，始終都用晒㗎個底，因為老啦嘛，你喐唔到。係，即係嗰時做替身多定係做嗰啲即係流羅俾人殺嗰啲多啲？即係乜都做嘅，其實真係冇乜所謂。乜都做嘅，替身啊、武師啊，都俾人殺㗎啦，武師嗰啲。但係你做武師俾人殺嗰啲都要識得嚇走位啊嗰啲。走位嗰啲啊，譬如一刀啊，你反應唔識啊，你聽日都唔使嚟啦嚇。我見過有好多阿新嚟嘅，一刀反應都唔識做啊，聽日唔好嚟。我哋就驚呢樣啫嘛，同埋走位咧，識得喂，主角中間。你班武師，梗係就主角噶啦嘛！你遲上咗咧，人哋等你，你又唔好意思啦。你一早咗仲衰，劈咗個主角，你唔使嚟啦。你打傷個主角，咁點啊？即係要執生咯。嗰陣時，即係要日積月累嗰啲經驗喺度咧，就好好多啦。咁你可以夾得到嗰個主，即係中間個主角。我要我哋武師去配合。如果你唔配合，即係冇得做嘅。咁好似話你即係你做替身嗰陣時，你都有啲驚險嘢，即係有套捉鼠記係嘛？你幫阿劉六話，即係喺嗰個即係小型飛機嗰度跳落嚟，哇！嗰個點樣可唔可以係？嗰個主角咧就拍咗喺個小型飛機跳出嚟，就唔見佢空中啊嘛，天空就跳咗出嚟。一跳咗出嚟咧，下邊梗係唔係海啦，總之係跌落海啦，但冇介紹佢個海嘅。咁再接咧，就空中有一個人，就跌緊落嚟，就係個飛機跳落嚟嘅，一路咁跌落水。哇！揸住個篋，嗰時個導演係季志雄。我導演，我跳出嚟啊，可唔可以抌咗個篋佢啊？即係掟咗個篋，即係插水落啦，係嘛？跳我驚噶嘛，有危險性噶嘛。佢唔得啊！你個篋唔可以掉嘅，呢個篋入邊有成嗰啲嘅幾多嗰啲即係白粉啊、曲奇，哇！幾百萬嘅嗰陣時，幾百萬好犀利，點可以掉㗎？哇！唔掉得啊！哎呀，死啦！揸住個篋，你一跳出唔平衡㗎嘛，有個篋，雖然個篋係吉嘅，冇嘢嘅，咁啊直升上去，我一睇，哇！都幾高喎，係個人仔咁細，咁你天星碼頭。婚姻註冊處嗰棟大樓上面差唔多2個大樓咁高，搭起嚟2個大樓咁高，跳落去，我從未跳過咁高喎！即係意識到咧，有人跳過水咧，泳池啊都劏開個人，哇咁高咁落去咪成個劏開，咁啊諗啦，我要跳出去，我唔可以望水，我望水就變咗會一頭重尾輕，咁一望水咧。就會怕㗎啦，咁啊就直望跳出去，直線望，唔好望海，跳出去。平時都跳高跳慣咗㗎啦，若莫知道到啦，咁啊嗰次咧跳落去，仲未到嘅，咦，哇就係水啦，啪！而家打落去成面都腫晒，啲水打得頸都粗晒，咁即係最到水啦已經，砰一下，啊落水。心口又痛啊！啲水壓啊，落得深啊嘛，唉，游唔到水啊，浮上嚟啦。咁有個快艇過嚟掹我上去啦，我上唔到去啊，冇力啦，已經好攰啊。啊，上到岸邊，隻手仲揸住個箱嗰個篋嘅手啊，個篋冇咗啦，個篋爛晒啦，我仲攞住個環抽住嗰周，哇緊張到
放唔到手，嗯咁啊跟住好唔舒服，翳住個心口，都好似俾人哋打咗一錘咁樣，透唔到氣。我叫人買2啤白蘭地，大會堂有嘅，有個酒吧嘅，我記得有個酒吧買2啤酒飲落去，行一行血佢，因為講唔到嘢嘛，啊偷咗半，導演過嚟點啊得唔得？再拍多個，嚟多個，哇！嚟多個命都冇啦，打死都唔制，要錢定要命啊？唔好再唔要啦，唔好再嚟啦，唔得。咁啊，跟住又翻邵氏開工，哇！頸都脹晒，面又腫咗。翻嗰時喺個車度瞓着咗嘛，一醒成面腫晒。佢哋一見，哇！唔得。你快啲翻去休息，翻去休息。我休息嘅哦，唔好話入醫院啊嘛，你翻去我捽啲鐵打走啦自己。一隻眼唔知邊度啦，插到咁啊死梗，啲竹削尖嘅，佢反應都幾快喎。下次開戲預埋你啦，預埋你啊！嚇，呢個有個演員都好勁嘅，佢叫洪金寶，冇咁大力。